Hello，大家好，我系桑普啊，欢迎大家嚟到新桑嘅神州，我嘅拍档杰斯仔旁边啊，杰斯你好。桑普你好，哎，大家好啊，咁啊又一个礼拜，我哋又欢迎大家嚟到呢个新桑海神州，系啦，咁啊，我就喺日本旅游完毕就翻翻嚟啦，系咁啊，啱就系可以啊，咧录影呢个节目啦，吓，咁好开心嘅。其实呢个地方真系日本好多嘢，可以第二节喺杰斯频道同大家讲下我买啲咩书啊，吓。咁啊，系好啊。第一次嘅時候咧，我哋就講一講咧，關於一啲比較即係熱門嘅一啲新聞啦。第一就係美國國務卿布林肯就係訪問中國4月24至26號嘅呢件事。咁我哋呢度會講到咧，美國嘅參眾議院同埋美國總統拜登咧簽署咗一個950億支援烏克蘭、以色列同埋台灣嘅撥款法案嘅。咁呢件事同埋呢個訪問中國成個背景喺成個地緣政治成個局勢裏邊究竟有咩意義咧？咁可以大家傾一傾呢個問題。阿布林肯咧就喺任内咧第二度访中，咁就系4月24号去到26号嘅，所以大家睇紧呢个片段嘅时候咧，应该系结束访问中国嘅时候嚟噶啦。咁啊，佢就系去上海同埋北京啦，主要唔系好似马英九咁嘅样喺度嗨一嗨，喺度祭皇帝陵啊，饮黄河水啊，喺度咧喺长城度咧喊啊，5日喊5次啊，长系就城吓湖啊，死喺你度啊！哭。哇！如果系嘅话咧，我知道哇，玩完啦，人类真系玩完啦。咁啊，美国咧呢、这个国务卿布林肯咧就系会见佢自己美国在中国嘅商界领袖，即系啲美国商会之类噶啦。另外同埋见王毅嘅，即系呢个系个 plan 嚟嘅啊。咁你会唔会见习猪头咧？就冇嘅，因为咧习猪头咧要见你，佢自然会见啦。如果你话会见到嘅话系例外啦。我谂主要呢一次布林肯见王毅。目的係乜嘢咧？因為佢對等嘅即係單位啊嘛。其實國務卿相當於美國外交部長啦，王毅就係外交部長啦，兩個人可以見面啦。咁啊，鋪墊咩咧？未來再一次嘅拜習會或者拜習通話，我諗呢個比較可能。咁啊，當然啦，講嘅議題，新聞報道嘅議題好多嘅。佢哋講嘅咧，有合作又要競爭啊嘛，係咪？老土啲講呢句啦，合作咧就係三個領域啦，禁毒合作啦嚇，因為咧中國咧。大量補貼分派嚟嘅製造、供應、出口咁樣啦，咁呢啲嘢咧，佢一定要去一齊合作，即叫咧呢個賊，你唔好再運分派嚟俾我啦啊！即係鴉片類嘅止痛劑啦，就你唔好叫佢賊，你唔好再搞事啦。咁你個賊點解會為有錢賺嘅、有害你嘅地方，點解佢要收手咧？係嘛？咁佢應承你，yes，我會合作啦。所以講嚟都係多餘。第二樣嘢就係、是，或者話。中国成日话咧，乜英国嗰时鸦片战争输入鸦片去中国，而家佢咪调翻转头输入鸦片类嘅芬太尼去美国咯，一风一水样，轮流转啊，所以系啊，系啦。第二样嘢就系军事对话，对话就冇合作冇联系对话，咁啊叫做好有成就咯。第三样嘢嘅人工智能嘅民间合作，军民两用啊，大佬，人工智能军同民间合作，通常俾中国就系俾帮军事合作嘅。帮监察民间去合作嘅，好啦，跟住有啲咩重要嘅冲突嘅议题咧？军事问题啦，毫无疑问噶啦，即系军事嘅议题就相当紧要嘅，因为咧，即系呢一点咧就系佢哋之间喺美日菲已经形成咗同盟关系，咁呢样嘢嘅话咧，呢一点净唔系准同盟关系啦，可以咁讲，咁使到咧美日、美菲、美韩嘅安保条约咧去加强。咁就經濟方面更加多啦，咁就我哋去講下啦。咁另外就係人權問題，當然啦，布林肯喺臨行之前，4月22號咧，發表咗美國對各國人權狀況嘅年度研究報告，通稱為2023年各國人權實踐報告。咁啊，講新疆嘅種族滅絕問題啦、反人類罪啦，同埋有關嘅其他嘅問題。香港講明冇政治自由、冇自治權，充滿政治迫害，充滿酷刑啊！酷刑啊，同埋言论自由，所以佢讲呢个 torture 嘅情况咧，相当严峻啦。咁呢个摆喺佢嗰个2023年各国人权实践报告入边，4月22号，即系佢未起飞去美国之前咧，去宣布嘅呢件咁嘅事咧，或者做记者会呢件事咧，佢都会施压嘅。不过人权系攞嚟施压嘅，美国嚟讲，讲到最后尾都系真真正正为佢自己国家利益做事啊嘛。所以佢哋会讲军事、经济嘅好多，经济嘅尤其讲到两件大事，一
是 TikTok， 就喺我哋第二次有机会讲下。第二样嘢就系嘅产能过剩嘅问题，我成日好憎去讲呢个字啊。其实就系话咧，中国政府大规模嘅产业补贴造成不公平嘅竞争。咁呢一点咧，就系话咧系延续翻耶伦呢个月初访问中国之后所做出嘅一啲感想。之后咧，佢会避免呢、這个所谓嘅产能嘅过剩啦，或者嘅产业补贴咧导致全球嘅问题。咁当然跟住都会讲到咧。中东、俄乌、台海、南海四个板块的一种要求，美国大概会要求中国在中东问题上面向伊朗这个他的好朋友施压，以尽快解决以哈冲突。其实讲到尾，与虎谋皮，你真是与虎谋皮，你跟他拆工去跟他说，嗱，你劝下那个咁嘅拆仔啦，不要再打劫我啦，其实呢啲嘢有乜意义呢？第二件事就是俄烏戰爭，他叫中國不要援助俄羅斯，你越叫他不要援助，他越默默地援助嘛，證明這件事是對他何車，錯你美國鋭氣嘛。俄烏戰爭，中國只要一山水喉，俄羅斯一定會宣布停戰，沒有錢，沒有這個有關的軍備，沒有有關的支援，沒有有關的一些資訊，基本上完全停戰，所以他特意是这样做。第三，台海啦，第四，南海，这两个都跟最近日美菲之间的峰会非常有关系。我们上个礼拜或上上礼拜已经讲过了。当然布林肯和这个王毅伟，中国和美国呢都讲过要重复美国元首在伍德塞德，即是这个三藩市上次的这个拜登与习近平的这个领袖峰会。整个局势我会这样看，就是说美国想基本上淡淡如水的保持沟通，后面有些静水深流的交易可以台底做，有华尔街集团，有三层政府，那可能你说这些东西不存在的，应该不会了。台面是一套，台底是另一套、OK? 台面那套永远都是淡淡如水，但中国呢就要更多。中国要的呢不只是淡淡如水的美中关系，中国要的就是说你起码要给多些东西我，喂，要钱啊，要钱啊，一干糖啊，五分之一个警察啊，发唔出呢一个薪水啊，点算啊？我自己印啊，印嘅话我出事噶、啊，大佬。咁啊，你嗰啲咩于品海啊吓，乜鬼咁啊？嗰啲咩恒大许家印啊，一个而家 bubble， 帮嗰啲咁嘅以前嗰啲红二代白手套洗钱喺度咬咬声，我都未计数。咁你美国佬快手啲嚟投资啦，係咪俾钱最实际，你唔俾钱我呢乜都唔掂，总之你多啲承诺俾我。所以呢件事就係中国有求于美国，但中国一向有求于美国嘅时候呢，就会话美国有求于中国。当中国一话美国有求于中国嘅时候呢，意思就係我有求于美国。咁你睇返而家成件事呢，仲咁嘅方式嚟包装。咁当然啦，美国喺拜登政府之下咁样嘅方式，喺又唔系 engage， 亦都唔系咧完全咧去做阻吓嘅方式咧，系咪真系有效咧？咁我去睇翻呢件咁嘅事啦。但我觉得系佢就想讲到尾就系喺战略清晰嘅立场要予以宣示啦，而且咧就系要发放咗三个，有啲台湾嘅评论就话发放三大政治信号啦。第一，美中双方沟通管道保持畅通，即系大家仲有计倾，未反台啦。第二，面对面表达美国对中国嘅立场，即系啱啱将我讲嘅嘢咧讲一次，就唔好造成误解啊。第三咧就系话咧向台湾咧、菲律宾、日本、以色列咧传达清晰嘅区域战略信息，使佢哋安心啊，使佢哋唔使惊，同埋咧继续投向美国怀抱。其实最谂尾就系话台湾唔需要谂啦，你唔需要咩收买，根本就系挨住美国啦，日本也都系咁啦，菲律宾咧系动摇派嚟嘅，咁佢需要咧更多嘅利益，咁啊最近你睇到，最近睇到几个例，几个月以嚟咧，史马可先慢慢就系已经由亲中已经去到中间位置，甚至无已经向亲美日嘅方向，暂时系中国同美国喺菲律宾度一定会有更大嘅较量。至于话以色列，以色列内塔尼亚胡一定会使讲啦。收皮啦你，即系你收皮啦。唔系同习近平讲你收皮咩？
咁啊，当然习近平唔需要讲，佢已经早已经收了习近平的皮啦。即系讲你叫我俾多啲人道支援物资俾呢一个诶哈马斯吓，唔好哈马斯喺加沙地带入边嘅巴勒斯坦人，咁我咪俾咯，你拨款我咪俾咯。但系我就话呢场战争唔会停，因为哈马斯仲未被消灭。跟住咧，美国又唔想咧，以色列咧咁样样去灭亡晒成个哈马斯，咁搞到成件事都好 QK 嘅。咁我唔知杰斯有咩睇法咧？整个即系10个月内第二次嘅访问啦，Blinken 咁今次其实就系王毅嘅邀请嚟嘅，就学你话斋就对口单位咁，其实表面上就系王毅嘅邀请啦，咁但系仲有另一层嘢嘅，就系呢个都系民主党美国民主党嘅风格啦，就系点讲咧？即系一边就倾啦，一边就砌啦，咁啊呢个永远都系民主党系呢只咁嘅风格。咁但系我谂就呢段时间嗰个火药味系好浓啦，因为你会见我谂见到同以往几次，譬如耶伦嘅两次访问啊，或者上一次喺2023年6月18号 Blinken 都访问过中国。今次咧就你会见到 Blinken 嗰个态度咧，系比以往系摆得更加硬嘅。例如佢嘅部门嘅国务院啦，你都讲头先提咗啦，就系即系嚟之前啊，惊死你，即系话觉得我好虾咁啊，仲出份人权嘅报告啦。咁仲有嘅就系你睇到佢嚟之前啊，美国有好多嘅大动作啦。嗱，可以数下嘅就系。同呢个即系俄乌战争有关嘅，就系最近已经放紧又放风出嚟，就系话嗱，嗰个制裁咧，如果做嘅，即系如果做咧，就真系又系好恐怖嘅，就系咩？即系又系致命伤嚟嘅，即系准备制裁中国嘅中资嘅银行啦。因为如果嗱，唔系好难噶咋，只嗱即系多次劝喻你唔好撑俄。咁但系而家美国联埋欧盟就出好多个 report 出嚟，你睇到成个剧本喺度，即系喺度酝酿紧，喺度铺紧路，甚至往后就拿出证据话你嗰啲嘢，嗰啲所谓民用嘅系军用嘅。喂，好啦，总之中国援俄系成立嘅话，美国而家就话俾你听，我其中一样嘢会做就系会。将呢个中国部分嘅银行排除喺嗰个金融嘅即系个体系之外。哇！你话俾你听，呢个真系呢个震撼过核子弹啊，唔系讲笑。因为俄罗斯嗰啲银行就话死晒啫，因为卢布从啊卢布啊到今日都系阴狮子啫。但系人民币咁人而家用美金已经好困难啦。即系你过往呢两三年啊喺俄乌战争嘅期间。中国同俄罗斯做紧嘅生意最多都系可能用到人民币，已经都用到美金。咁你嗱简单讲，好简单啫嘛，大家想象到啦。如果你做咗呢样嘢嘅时候，譬如话喺国际嘅电汇嗰个系统里边，喺 SWIFT 曲嗰度嘅 SWIFT 嗰度抽起埋所有中国嗰啲银行，中国嗰啲银行唔俾用美金，哇！你真系何其壮观啊！因为人民币会即将马上。步入溪前啊，同卢布一样步入溪前。咁你叫俄罗斯同中国做生意，你俾我啲又系溪前，我俾你嗰啲又系溪前，咁点搞啊，大佬？咁即系呢个真系何其壮观。然之后仲有会影响埋，就系14亿中国人，咁点啊？摆唔摆存款喺银行啊？中国啲银行会唔会即将挤提啊？仲有香港呢边啊？OK，李家超可能都仲未闻到浸水啊！咁呢啲嗱讲就讲得出嚟啦。美国民主党会唔会做咧？会唔会喺大选之前会做呢啲嘢咧？我啊唔知啊。但系即系总之靠吓嘅嘢最近都好多嚟数下，即系个背景喺今次第二次访问嘅背景里边就嗱咁啊，仲有仲嗱降铝嘅25% 嘅加税啦，砸成呢个大旗嗰边 USTR 嗰边就查紧嗰啲造船中国嗰啲造船业啦。如果系又会再加惩罚性嘅关税啦，咁仲有嘅就系我哋而家做紧节目啊，参众两院都已经批咗 TikTok 旧嘢啦，系啦，咁就
已成定局啦，你一定要剝離啦。咁不過就有時間嘅，一陣我哋先講 TikTok 舊嘢啦。咁仲有嘅就係、是，喂，我而家訪問緊你，阿習近平先生，唔係阿習近平總書記。喂，大佬，我喺你附近嗰度，我係做緊軍演嘅，係同菲律賓做緊個肩並肩嘅軍演嘅，大佬，做係啊，做緊三個幾禮拜。喂，唔係，即係我想講嘅就係、是、嗱，你話以前。上一任的國務卿是誰呢、啊、Mike Pompeo 呢 就可能英好多啊，咁我哋呢但係今日嘅Anthony Blinken 就比較大家覺得佢溫和，但係佢今次真係一啲都唔溫和嘅，係咪？即係喂大佬嚇，咁樣嘅背景之下，佢都仲踩入嚟訪問你三日，我其實我喺度諗緊就係、是、啊呢三日其實習近平係咪真係會見佢啊？即係雖然話講咗係見佢。我覺得好少氣嘅習近平，即係咪可能會有機會唔見咧？咁當然唔見真係好大件事㗎，係嘛？即係會係好大件事。咁所以即係你話，唉，總書記都可能頂住道氣嘅，即係唔係講笑？又要咁同埋傾乜嘢咧？咁而家表面上睇咧，美國呢邊咧最主要就係同你傾俄烏戰爭嗰度。啊，咁其實你話台海啊嗰啲嘢嘅，就唔係美國主動傾嘅，調翻轉係中國呢邊就主動傾，但有咩好傾啫？你成日都係淨係講明你嘅立場嘅啫嘛，咁其實大家係咩立場都已經知道曬啦，啊，咁但係美國呢邊又唔同喎，招招係重招嚟喎，大佬是但出一招你都未必頂得住啊，咁所以你仲要一方面就係、是、你仲要 out low 啊，咁呢個睇下傾嗰啲咩，其實就。大家每年其實都習慣咗噶啦，無論阿耶倫去啊，或者係 Blinken 去，大家都唔期待有啲咩突破性嘅傾到嘅嘢。不過，但係總之美國民主黨就係保持對話係佢哋嘅原則，但係喺大選前就將會越嚟越即係、就是、出手就會越嚟越重咯。你亦都唔可能期待民主黨會同你揸爬先啦。喺呢個時候，係啦，而家我諗。其实民主党政府而家即系美国政府做好多样嘢，啲突然之间喺呢个2024年嘅四月，咁样加强对中国嘅呢一种怒目而视、倾耳而听咧，其实呢样嘢系乜嘢嘅态度咧？其实目的只一个啫，我觉得呢个系最主要目的，当然有其他目的啦。对抗中当然系表面嘅嘢啦，真正嘅目的系大选啊嘛。喂，11月5日大选，你再冇人投你票，你以后唔使玩啦。你搞咁多都冇用，即系你嗰班人执唔到政，呢个系最重要嘅目的。咁啊，当然美菲军事嘅访问啦，有军演啦，有呢个巴里卡餐啦，啱啱讲嘅啦，就喺17000个菲律宾军人参与同美国之间嘅军演，甚至乎法国同澳洲都参加。另外咧，经济方面咧，系啦，呢个就系几庞大一样嘢。另外就是美國亦都對中國施壓，呼籲咧增加對中國鋼鐵啦、鋁產品，即係 aluminium， 因為我以前學喺呢一個香港咧就 aluminium 嘅，即係有個 I 字嘅 minium 嘅，但係美國就係唔會有個 I 字，即係呢個係美國嘅用法嚟嘅，即係睇知你係咪美國人同英國人㗎啦嚇。咁鋼鐵同鋁產品嘅關税啦，呢兩個會加嘅。企图在大选前拉拢，譬如宾夕凡尼亚州、俄亥俄州等的一些蓝领选民，希望他们能够投拜登票，因为现在的摇摆咩宾夕凡尼亚州呢就相当严峻，因为摇摆的六大州份里面拜登唯一能够赢到的就是他一直赢开的 Minnesota。 那你说其他譬如 Michigan， 譬如说 Pennsylvania， 譬如说 Georgia、 Nevada， 譬如说这个Arizona， 其實基本上而家各項民意調查，你揾各個左右派嘅人做嘅民意調查都顯示係深深贏緊嘅。雖然全國嘅民意調查咧雙方好接近，但唔係計普選票噶嘛。不過一個選舉人票嘛，咁選舉人票嘅話就係搖擺呢六七個州咧 ，swing states 咧係決定咗命運嘅。咁而家睇落去都係咧按照啱啱嘅講法做。咁未來佢想去 change 呢樣嘢。所以我想他的目的就是说他做这些事的姿态来的，他呼吁计划增加对他的关税，那你增加了才算啦。你说要加三倍嘛，起三倍钉嘛，那你告诉我哪类产品
點樣起發，增加到幾多 percent？ 嗱，侵侵咧就開個價碼咧就60%嘅 ，OK， 60% 嘅。咁你拜登咧，睇下你開幾多錢啦，有幾多 percent 啊？我就睇到佢而家講到最撚尾20%都冇 ，OK。我想一陣補充一啲嘢啫，係你講埋先，係。另外就係話咧，宣布已經開始調查咧，中國喺船舶製造同埋海運同埋物流貿易方面嘅一啲。即係所謂嘅不公平嘅貿易問題，咁佢就話：，我哋咧係壓制你中國嘅呢個不公平嘅貿易，就唔係貿易戰嘅。咁中國嘅唔係咁睇啦，因為覺得你老虎頭上釘蝨啦啊嘛，你就擺明係壓制緊我大國崛起，我強國夢。咁於是乎兩個就有衝突嘅。咁再嚟咧就會睇到，即係美國喺呢件事之餘咧，同布林肯平衡嘅一件事咧，就係話。布林肯去中國之前嗰一日，嗰一晚4月23日咧，就兩個人見面啦。就係咧，侵侵嚇喺美國 New York Trump Tower， 我都去過嗰個地方嘅，嗰度有間餐廳幾好食嘅啊。Trump Tower 嗰個地方第五大道見邊個咧？日本自民黨副總裁前首相麻生太郎。咁呢一次見面咧就緊要啦，因為咧侵侵係先認識咗安倍晋三。安倍晋三介绍麻生太郎俾侵侵认识噶，侵侵仔嗰个大楼下面咧，亲自迎接佢。晏夜晚6点倾到夜晚7点，主要系讲一啲咧，美日同盟对印太安全和平稳定嘅重要性，同埋中国同北韩嘅挑战啦。咁啊，侵侵就话咧，日本系相当繁荣嘅国家，佢尊敬日本人民，亦都赞许咧日本增加国防支出啊，即系话买军火，揾我，多谢你成为我个大客户 ，OK。而且你增加國防支出，等於就係話咧，你肯負擔到美軍保衛日本嘅相關費用，唔好淨係美國出曬。呢個就係侵侵成日強調嘅一點。咁好多台灣我認識嘅一啲所謂嘅即係advisors 啦，即係政治上面嘅 advisors 啦，佢哋一直話：哎呀，桑普其實唔係應該咁樣嘅。台灣咧整唔出聲，佢話唔出聲嘅咧就可以使到侵侵咧忘記了台灣。然后呢就不会呢去到加关税啦，不会呢在一个地方到呢对台湾更不利啦，甚至无话呢要这个台湾抢晒这个美国工作，会开始发神经啦。我会觉得这班幕僚啦，我们通称为幕僚级的人马呢很蠢的。即是跟侵侵这种人玩呢不是这样玩法的。你玩呢你要显示到你的 strength。你的强同埋你的承担，你的 commitment。喂，侵侵其实有嘢讲得啱喎，美国你要协防台湾得噶，你唔可以用压美国，你要协防我，呢个对你有利嘅咁样，讲呢啲冇用噶。人哋协唔协，人哋对做一样嘢对自己有冇利，需要你教咩？重要嘅地方系你要人哋协防你，俾钱啦，系咪？你肯俾钱，人哋肯驻军协防，你唔肯俾钱，乜都冇。你要加税 GDP 嘅几多 percent 都得，譬如新伟城。最近咧就喺英國度話咧，哎呀，而家咧我哋嘅國防支出佔我哋嘅 2.32%， 我哋預計會增加噶啦，去到2030年咧增加到幾多咧？ 2.5% 係咪好得意咧？嚇，由2.32去到 2.5， 新偉成你真係叻噶啦，真係咁乸少花生咁多，咁你以為自己好好之巴閉？咁但係如果你係侵華，你5%，總之你要保證有一大嚿錢俾翻。美軍或者呢一個佢哋協防嘅實力 ，make it a trade。你記住台灣同美國關係 ，make it a trade。你使到一樣嘢，使到你有出有入，有借有還，唔好咧，好似而家有班幕僚咁樣搞到咁嘅狀況。所以日本無論安倍啊麻生咧，知道呢一點。咁當然啦，日本咧好識做戲嘅，安田文雄揾埋佢外相上川洋子咧就話：，哎，呢個係麻生個人嘅行程，政府冇參與嘅。麻生自己去參加曬，即係做所有嘅嘢，即係陰陽兩邊一齊做嘢咯。日本真係好犀利，呢個就係日本嘅做法。台灣咧，而家咧賴清德仲係講緊佢嘅四大政見啊，宣布緊佢內閣人員，但係咧外交方面咧，係咪喺呢個時候，既然佢都未成為總統，侵侵都未成為總統，係咪好多嘢可以喺呢個關鍵時刻做得多啲咧？呢個係我自己嘅建議咯。麻生就记唔记得去年喺台北举行过一次个论坛啦，
麻生其实讲嘅咪就系桑普头先讲嘅，台湾应该要点做咧？记唔记得佢讲，佢话即系实际军备上你要做到要有威慑嘅能力啊，无论日本、台湾都系。第二就系要有执行嘅能力啊，即系喺个动用武力嗰个意志度系必须要有人民嘅认同啊，无论系台湾人定日本人啊。第三个最重要就系要将个能力威胁嗰个事实系要俾对手要你知道啊。咁其实呢三样嘢讲紧嘅嘢，今日以色列一直都系做紧啦。我哋以往都讲好多次，就系台湾唔可以等运到啦，台湾要自己要。起码你要做到一样，其实我唔觉得净系要做俾特朗普睇。其实无论共和党，即系好似正如萧美琴讲，台湾嘅要做到一套政策出嚟，就系无论民主党上台或者系共和党上台，边一个上台都好，即系两党嘅沟通系一定要充分准备，你唔可以 all bipartisan 嘅。系啦，你唔可以 all in 落拜登，你亦都唔可以 all in 落阿 Trump 度。呢个其实都系咁，但系即系你头先讲嘅巴生嘢，就麻生同阿 Trump 就一定有偈倾嘅，因为麻生就强好多啦，英好多啦，睇中对华政策嘅，其实佢系比较接近阿 Trump 嘅，我都认同。但系我话俾你听，桑普你唔好忘记喎，我哋呢边你成日都讲住嘅就系。我哋要多得有助推斯伟大嘅习大大啊嘛，喂大佬，岸田文雄就已经系个例子啦。岸田喺自民党，喂一直其实好长时间都系亲华派嚟嘅，到依家都要过档啊，即系顶你唔顺啊，即系点顶边个唔顺嘅系习大大啦，点同你企埋一齐啫，系咪先？因为你大佬寸土不让啊嘛，系咪先啊？即系。净系领土又好，或者着数又好，你乜嘢都要立晒，咁点同你玩啫？梗系冇得，即系所以就好多好多呢啲咁嘅转变会酝酿，但系仲有一样嘢会提下啦，side check 一下就系喺个美国总统竞选度，我都觉得阿 Trump 系有啲隐忧噶啦。我同你嘅睇法就系，因为即系执政嗰个系拜登民主党，咁揸住个政府做嘢好快，哇！你有冇睇今日？即系我哋拍紧片嘅今日，话你听，拜登眉飞色舞啊，签完嗰个参众两院个捆绑方案，佢就已经惊死你啲人唔知啊！佢话嗱嗱嗱嗱嗱，2个钟头后就生效噶啦！嗱呢啲咧，呢啲就系政棍所为嘅，呢啲系表，好似演员咁样。咁你好道啊呢啲嘢，大佬我总统话俾你听，2个钟头就生效啊！咁2个钟头，我哋啲军火就会运到乌克兰嘅，就会射去乌克兰咁。即系呢啲嘢讲嘅啫，但系嗱呢个我，但系我觉得有个隐忧咧，就系另一方面嘅特朗普咧，我其实真系好佩服佢啊，我真系好佩服呢位老人家。喂，大佬，俾咁多官司缠身，我试过啦。OK，喂，我嗰啲除咗对，从相对佢嗰啲，即系微不足道，民事又有，刑事又有，喂，都系即系随时坐监。喂，你如果我系佢，我即系讲真。普通就算佢今日走出嚟话，我唔选啦，我真系顶唔住啊！大佬佢即系我都唔会怪佢，但系我觉得咧，嗰啲咁嘅官司缠到佢咧，即系令到佢嗰个系会影响到嗰个竞选工程。呢个我唔知桑普系有几担心，不过我觉得我系几替佢担心，因为嗰个竞选工程其实好多就真系直情未必会开展到或者做唔到，所以你见到喺 Pittsburgh 即系你见到啊，拜登走去立嗰啲女钢工人票啊，嗰啲咧咁佢咪抢得好轻松啊？我觉得民主党都有呢、這个，拜登都有呢个策略啊。系因为我做总统啊嘛，我同所即所有权暂时啲权力喺我度，我就运用一切。总之，拉唔拉佢坐监唔紧要，系咁攞啲官司嚟缠住佢。哇，唔使多，缠到11月搞掂噶啦。之后我唔理你啊，你告佢又好，唔告佢又好。所以我觉得好毒嘅，即系呢啲选举策略咧，而即系我觉得好辛苦嘅。一见到我见到阿 Trump，我都觉得辛苦，即系呢个我自己对佢感受咯。系啊，最近 Stormy Daniels 嗰单嘢啦，即系嗰啲嘢根本上所谓封口费，根本唔系封口费嘅问题，系一种叫做登载不实问题。跟住咁多张单，几廿张单就分分每一张单一条空出嚟告你，玩摆明玩嘢啦，系咪？梗系知啦，法律就系咁噶啦，系咪？
你睇我哋而家人唔见咗，你睇你睇我哋做上嚟，你睇我哋而家屠龙小队嗰啲细路仔啊，嗰啲嘴嗰啲嘴全部都系将佢拆件又拆件嘅啫嘛，系咪先？告完你意图，跟住再交替，交替完再告你。喂，再細分，你管有槍械，管有炸藥，係咁逐條逐條係咁炸咯。啊，呢啲就係法律咯，就係、是。即係我哋睇到就係好好離譜。即係我哋話 FBI 有冇被 weaponize 嘅問題，咁當然有啦。咁我就話呢樣嘢，無論邊個上台，無論左派右派上台，都要避免呢種情況咯。而家就好得人嘅。好啦，你話啱啱你講到一個重點啦，就係講緊即係呢一個。拜登簽署呢個援助烏克蘭、以色列同埋台灣嘅議案啦，950億，咁啊將三個國家並排，其實並唔係並列嘅，因為咧金額係有所不同嘅。950億裏邊咧，610億，即係絕大部分係俾烏克蘭嘅。嗯，跟住咧有260億，260億係俾以色列。OK， 其實係俾以色列去，唔係俾佢打哈馬斯。是俾佢咧人道援助加沙地帶巴勒斯坦居民 ，OK？ 係俾個姿態，係個姿態嚟嘅以色列嗰、那個烏克蘭嗰個咧，就真係實際，真係等緊你啲，即係嗰啲嘢真係實際好多嘅，係啊。咁而台灣咧，雞碎咁多，81.2億，姿態嚟嘅啫，姿態嚟嘅啫，呢啲係掹埋出嚟。點解？點解佢咁搞咧？民主黨一班眾議員或者參議員。他哋要呢個議案通過，咁要點樣做呢？我要援烏，於是乎咧，我點都要搭幾嚿珍珠啊、海味落去啦，係咪？嗱，我整一個花膠落嚟噶，呢、這個係呢、這個以色列整多個誒、啊，哇！呢、這個係呢、這個最靚嘅呢一個豬肉擺咗呢台灣擺喺度，嗱、啊、通過啦，嗱、啊、你唔撐烏克蘭，等於唔撐以色列同埋台灣啊嘛，逼大家上馬呢、這個做法咧，傾咗好耐。Mike Johnson 在內部也都係傾過好多樣嘢，最後尾咧，唉算啦，照通過。所以週末4月20號嘅時候咧，其實美國係咪真係兩黨對立得咁緊要呢？我覺得又唔係嘅。OK， 你都照通過㗎。嗱，民主黨係冇控制參議院嘅喎，但係不過你要發覺到係啦，但係不過 ，sorry， 控制眾議院嘅喎，但係眾議院咧係照喺4月20號通過，參議院4月23號通過。424就是拜登簽署的呢份文件，跟住啱啱你講啦，政棍幾要做戲噶啦，兩個鐘頭後開始運送所有新嘅援助俾烏克蘭，要幾多我哋能夠俾幾多嘅就俾幾多。嗱，呢個就其中一樣嘢。第二樣嘢我哋下一次會講到嘅咧，就 TikTok。咁啊，呢兩件事咧係最重要嘅，確認咩嘢咩嘢咧？第一，美國 stand with you 嚇，即係呢個 Chuck Schumer 講，美國永遠 stand with 呢班人。我就话你要小心啲呢啲问题，长期化嘅话咧，会导致国内民意反弹嘅。第二样嘢就系话咧，你嘅援乌610億嘅美金，美国人会点样睇呢件事咧？其实好多嘅民意调查睇到，其实系已经有 split 喺度嘅，即系话你笔钱一路一年一年咁烧，烧到几时啊？你俾嗰啲武器不足以黑胜制敌，打败普京，消灭俄罗斯，赶走俄罗斯。搞到佢度牛皮，咁我一年一年咁样1640億、740億咁样打落去，不得了。所以我就话呢件咁嘅事要点样解决呢？我就话侵侵有两个方式去解决咯。但系佢嘅解决方式系咪会最嬲尾系要各地赔款嘅模式咧？咁我谂未必系要咁嘅方式，可能会以寒战模式，即、就、系、是、停战不承认嘅方式咧嚟处理。你占几多就系你嘅，佢占几多就系佢嘅。但系咧用1953年寒战模式解决咧。比较有可能咯，咁你话啦，去到今时今日呢一个美国去做呢样嘢，咁你话对台湾嘅帮助几大咧？即鸡碎咁多嘅，咁当然唔使喺呢度帮手，总统咧就系见过呢一个美国国会众议员代表团访问台湾啦，4月23號啦，就两日前啦，咁就系基本上佢就话，81.2億咧。基本上是對印太安全補充法案的一種做法，是強化美國在西太平洋的主題。他說起碼做到有三個目的，一就是阻嚇中共威權擴張，其實說到尾其實是有一定的效果，我不說沒有，但我就是說81.2億給台灣做什麼先。
我俾你嘅，你俾台灣嘅錢，如果係軍購，即係美國軍售嘅話咧，咁變咗即係話，我咪將筆錢俾翻你哋班軍工廠嚇、啊、去買武器咯。OK， 如果你話俾我係潛艇國艦國造嘅，其實講到尾入邊關鍵技術邊樣嘢同美國無關啊 ？OK， 所以好多樣嘢就係左手擺右手攞啫嘛。其實你俾烏克蘭嗰啲。可能是燒了它的，但對台灣這筆錢是很傻的，因為這筆錢是政府給台灣，台灣還給美國軍火商而已嘛、OK? 所以這個是好，但是台灣好不好呢？好，那我們有武器嘛，何來不是一件好事呢？但是數字是這樣擺出來。第二件事就是說要是、除了你說要是、阻嚇中國威權擴張，就要確保呢台海的和平穩定，即是叫它不要亂來，其實同一件事。第三樣嘢，提升印太國家對美國海外民主自由價值嘅信心。其實講到尾就係、是，你使我哋更加即係堅強咁支持你咯。我覺得台灣有時候要做一樣嘢乜嘢咧，唔好咁乖乖牌。咁呢樣嘢咧，美國當然唔啱聽啦。即係如果從台灣角度嚟講，就係話咧，你唔係要扭計去到咧撕破臉嘅地步嘅，唔係，即係好似陳水扁嘅地步咁，唔需要做呢樣嘢。但係有啲嘢需要有所。要求，即今日得你要我做呢样嘢得，我换取到啲乜嘢先？每次都系话美国单方面咁做，蔡英文政府最中意呢样嘢噶啦，就系美国要乜有求必应。Okay? 所以美国好中意佢嘅乖乖牌啊嘛。嗯、但系赖清德上台之后咧，美国有担心过，究竟佢系咪好似蔡英文咁乖呢？其实蔡英文种乖咧，全世界系。從來未有過的，你看內塔尼亞會不會這樣？ OK， 你看其他那些日本，就算岸田文雄都不會這樣。所以我就說了，蔡英文的乖是要建立起自己有要求，就是說你要我幫你得，你可不可以幫到我這些東西， demand 多些東西，要求多些東西， OK。 而要求的最核心的東西是什麼呢？就是美國最近有一份報告公布41個美方軍事人員常驻台湾，冇话军人啊，军事人员常驻台湾。咁呢样嘢系咪有低估嘅情况咧？当然可能啦。但我觉得蔡英文应该大幅要求美国嘅军舰同埋军事人员咧，大规模增加喺台湾嘅进驻咯。我就话呢样嘢，你有美军喺呢个地方度，有金门、马祖、澎湖、台湾都有美军喺个地方度，甚至乎有军舰排喺呢个地方度，犹豫。日本和韩国的情况，你觉得中国共产党会打过来吗？根本不会啦，这个才是最大保障嘛。Why not？ 而这件事你看看美国对于菲律宾对于日本都已经加强他的驻军和同盟关系。知不知道他防紧哪个？防紧 CCP， 防紧中国。好啦，他对于台湾是不是都可以这样做呢？那就怕是一个中国政策问题。不要激嬲中国的问题，而这件事就是说是要比较有强烈的政策清晰，定是政策模糊了。去到今天你问我，美国政府没有历任政府到现在，包括侵侵在内，到这个拜登政府都对台湾这件事相当不清晰的。最近我在这个台湾有个工委学院听一个演讲，那个演讲基本上就找一些中研院的人士去讲。嗱，佢嘅論述好得意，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因為呢樣嘢咧，好少有其他地方都講過啊。佢就話咧，美國要對台灣從戰略模糊轉向戰略清晰咧，有三個條件嘅。嗱，我先講，我唔同意呢種講法啊。但佢咁講，由戰略模糊就係話咧，我係協助台灣自衛，俾錢你買武器，就而家個情況啦。但不承認台灣係個獨立國家。戰略清晰就係話咧，承認台灣不屬於中華人民共和國。并这个就是跟他建立外交关系，协防台湾，不是协助台湾自卫，不是台湾关系法那种，而是协防台湾，就像美国对日本那种。好了，他说有三个条件，由战略模糊转向战略清晰的。第一，用英文讲就是 Taiwanese already deterred from declaring independence， 台湾人是不是已经被阻吓不会做独立的行动，即是他不会改国号啦，改国旗啊，呢啲嘢，咁佢做一大堆嘅调查，发现咧，台湾系唔会嘅，系嘅，即系台湾系已经被阻吓到噶啦，就系唔会独立嘅。第一，美国安心。
第二个安心就是什么呢？台湾需要更多的 reassurance， 就更多的再保证。那这个是使到美国在台湾出事的时候必定来协防，要美国提供保证。即系承诺，唔好净系话咩坚如磐石、坚如铁甲嘅算数。讲完，你要俾一啲实质嘅承诺，同埋实际嘅行动俾人睇到。派兵、派武器、增加军事嘅援助。啱啱81.2亿嗰个系一件好事，但系too little， sometimes naive。第三样嘢就系咧，台湾 likely to free ride on 呢一个叫乜嘢咧？即是台湾是有可能呢会不会去 free ride 在美国的 commitment 里面，即是你给这么多东西给我了，我就摊大手板不做事了，哎，美国你帮我，台湾呢就不再做自己的军事的改革，不再做自己军人军事军事设备的购买，那美国发现到呢台湾依然是买的，还有民意支持买得更加多的，所以三样东西都过美国的关，所以那个学者觉得呢这个美国呢应该由战略模糊转向战略清晰。这个就是他分析框架，他做好多的。我都同你，我听完你讲我都好有意见、哦。他讲那个应该其实是人都知道应该，但是敲咁解啫。但是我觉得他又没有提出到究竟怎样去由战略模糊转到去战略清晰咯。我就说其实一个关键位嘛。美国的一中政策不变，这个就是整个战略模糊与战略清晰的关键核心嘛。是啊。喂，他如果依然认为台湾可以是中国，有可能是模糊地或者不谈论是不是中国的一部分的话，他怎么可能转向战略清晰？不可能。没错、啊。所以一中的框架不破的话，无论这个叫一中政策也好，或者叫中，他当然不是中共一中的原则，是中美国一中政策不破除的话，你冇可能轉向清晰的，除非係完全，除非完全反台咯，或者係共產黨攻台咯，咁你咁就可能會有突破性嘅嘢出嚟咯，係啊，係啦，因為咧美國嘅呢個台灣關係法入邊第呢個2B3啊，自己去自己睇啊，佢就話咧美中兩國建交，中就中華人民共和國同美國建交咧。是 rest upon the expectation that 这个英文可以讲出来 rest upon the expectation that 台湾的未来由和平方法解决，换言之中共攻击台湾不和平了，美中建交基础就地动山摇，就可以呢跟台湾建交，这个呢就是方分别，所以就说台湾是不是需要等一个时机呢，抑或是在美国的时机未来到之前要准备好有关的东西，所以很多台湾的人都说你咪打咯，你打的话立即美国按照台湾关系法2B3条美中关系玩完协防台湾，那当然这个是一个 wishful thinking 啦，因为世界上都讲实力外交的啫，就是美国到时候几有求于中国，所以我就说最核心的地方就是要美国和中国 decoupling， 即如果他能够有这个脱欧断链或者你叫去风险化，任你怎么讲啦，即这种情况是越来越强的话呢才有可能有分别。我对拜登政府的不满的地方是什么呢，我不是说他所有东西都是错，我只是说他不满的地方就是什么，到今日美国对中国的贸易依赖很强，那很多人就说这些他没办法控制，因为这跟美国商业有关，自由贸易有关，各位中国只是利用自由贸易这个 term 去扭曲到几这种行为，去扭曲到几多美国的东西，美国如果叻的 60% 关税， OK， 你要用好像你用你的术语说鹰派的手段去对付中国的，如果你用一种叫 温吞吞 的手段对付的话，本质问题不解决，所有东西都花拳绣腿，犹如剪指甲一样，全部都是修炼无边，而不是咧針對核心問題予以解決。不過，我覺得比較擔心嘅地方咧。不過咁樣，嗱，桑普11月之前嘅拜登咧，就一定係好英啊！啊，即係啱啱先同意啦，
选同意啦。票大，选票大晒。咁所以我觉得即係我哋之前都提过啦，妙就妙在呢个一个民主嘅国家，咁、啊、政棍其实就係睇住市场效应嘅啫。咁我觉得即係最值得，其实应该就唔係话针我哋，我觉得就唔应该完全针对拜登。其实我觉得都系个 credit 喺边度先。个 credit 梗系喺加速施袭大大度啦。其实最需要反攻自省嗰系佢啊嘛。喂，大佬，如果佢真系一个英明神武嘅，我知道，即系如果佢觉得佢自己真系英明神武啊，或者佢今日喺佢身边嗰啲人，其实大家都应该讲声俾佢听嘅就系、是，最值得要深思嗰样嘢，点解每一次只要 tough on China 嗰条友就可以做美国总统咧？呢个先系 question 啊嘛。咁点解唔系搵次系 tough on England 嘅咧？tough on Germany 嘅咧 ，tough on Japan 嘅咧，系 tough on China 就会有市场啦。咁所以拜登先会喺未来嗰个11月之前，佢一定系又倾又砌，里边个砌系会比较劲一啲咯。咁呢个我觉得系起码就系美国都仲有嗰个民主嘅制度啦。第二咧就翻嚟讲个950亿个捆绑，其实我就觉得嗱，即系。台湾可以继续讨论落去，但是可以暂时摆低。但我都是那句，伊拉克不是 sorry， 以色列和台湾其实就是姿态来的。你说如果你问内塔尼亚胡，内塔会跟你讲我使乜你现在目前那些分定啊，那个方案入面那些分定，你总之美国佬你出少，你拜登啊夹少我一句，我啊繼續應落去就得噶啦，你都睇到內塔尼亞胡同拜登其實就好唔把話，但係內塔尼亞胡要嘅嘢喺個方案度就係要兩黨，美國兩黨支持以色列呢種態度嘅啫。咁但係我想講嘅嘢，我想個重點喺邊度咧？我諗未來呢個950億就係俾美國人睇到，嗱好啦，而家通過咗啦。美国纳税人有950亿又抌落去呢三个地方度啦。喂，我哋如果我系美国佬，我就会问：抌埋呢次，仲有几多次啊？如果 Touchwood 俾你民主党连任，我哋又会唔会俾你又喺你嘅领导之下带我哋好似翻去韩战、越战嗰个年代啊 ？OK， 无止境咁样喺度 support 啊。咁所以我觉得嗱，即系啲嘢系有反省，因为有教训。咁我所以我想讲嘅就係咩呢，返去我哋最初讲嘅就係头先提过，就係、是、我諗未来呢几至少喺11月之前，民主党嗱即係返去布林肯今次嘅访华，我諗最重要一样嘢就係一路会稳弱会好快会见到有真章嘅，就係、是、喺中国有冇真正援乌唔係援俄呢度嗰啲飞机大炮嗰啲电子零件，喂，嗰啲系民用定军用？好快我谂会有个定案，因为我谂民主党都要交差嘅就系、是，喂，如果我呢边一方面系咁用美国人嘅钱去分裂乌克兰嘅话，喂，大佬，我又唔去阻止唔到中国呢一边系咁喺度分裂紧俄罗斯，做紧俄罗斯嘅军火嘅后盾，咁真系攞嚟讲嘅。所以我觉得最关键嘅就系、是。即将可能睇到嘅就系真系会对嗰个对中国嗰个喺援俄嗰方面开始做制裁嗰度嘅功夫，可能会好快会见到啦。即系呢个咧，如果我系习近平啲柴仔，我真系会同佢讲圣上睇车啊，就嚟撞啊，大佬！真系如果真系制裁啲制裁中资啲银行，我觉得真系简直系惊天地泣鬼神啊！唔系讲笑啊，真系。唉，我就讲几点啦，即系好简单讲啦。我觉得对于呢、這个美国真系会喺金融银行制裁中国援助俄罗斯咧，我觉得讲就凶狠 ，OK， 做即系落到实处，讲到尾咁多年啦，要做嘅早已经做，何况美国有势。FBI、CIA 各个情报网不知道中国有没有援助俄罗斯，是讲完不讲的嘛？讲的就是制裁你咯，不讲的就先冚埋佢先咯。即系等于
美国掌握晒中国有冇实际上喺军备或者其他嘅物资上面援助俄罗斯？边一时几多个车去边个地方度掌握晒噶？去北韩同金仔见面会唔会取道北韩？先俾嘢俾北韩，再用北韩俾嘢俾俄罗斯或者其他国家咧？伊朗咧，大家都知噶。不过呢啲嘢美国唔讲啫嘛，留几手牌之后揾时机嚟打。但系美国呢个拜登时期会掉晒呢啲牌出嚟咧？唔会，点解咧？冇时间啊！我唔敢驳出嚟，你可能真系啱嘅，系啊，即系讲同做系咪两样啊？可以讲拜民主党呢边系呢个系第一样嘢会讲，第二样嘢就系话，我虽然系比较支持深深多啲啦，但我今次都要多谢两党议员，即系我唔系嗰啲咧，民主党就是恶魔共恶，我无党是天使嗰啲人，我绝对唔系咁嘅人啊！即系每个人本身佢有佢自己嘅政见，佢本身亦都有好与坏，亦做啱嘢嘅时候，做唔啱嘢嘅时候 ，OK。对亲亲亦都咁判断，对所有人都咁判断，佢哋唔系 angel 手。同样道理嘅，你睇到今次嘅，我以参议院为例，参议院系民主党控制啦，50-50加埋啊副总统啊嘛，所以民主党控制参议院啦 ，Senate 啦，79-18通过嘅，即系呢个议案并不是话咧，你今时今日系呢、这个净系得有一个党通过，有一个党反对，唔系咁样，两党共识嘅。是啦，跨党共识的，31个共和党议员是支持，15个共和党议员反对。反对的原因正正就是刚刚我讲的这套，就是说你这么多钱611是这样审美乌克兰，审到哪个时候你夹硬答下来都没有充分的辩论，那这件事不可以接受咯。这个就是原因。我想插你一句先，插你一句而已，众议院呢就陰毒嘅，其實你眾議院咧睇到咧個法案係會助推到共和黨嗰邊嘅分裂嘅。你睇到投完票之後咧 ，Mike Johnson 啊擋咗好多自己黨友嘅刀啦，好多人插佢啦。咁就仲有嘅就係嗰個係會形成一個分裂嘅，即係繼續支持，亦或長貧難顧呢度咧，共和黨係有個分歧喺度。係。即系呢样嘢系会有分裂，就算共和党入边都有分歧，民主党入边有少啲嘅分歧，但系都有分歧。冇乜，所以我就话点都好喺呢个地方系79-18，即系大概系8-2嘅情况，4-1咁嘅比例系支持呢样嘢。咁呢个要尊重嘅民主嘅选择结果。你问我，我会唔会投反对票？我分分钟我会投反对票。但系既然佢系共和党同民主党跨党派嘅选择嘅话咧，我哋要支持呢样嘢。你唔好忘记。就算喺參議院入邊，呢、這個 Sanders 啊，桑德斯啊，以前選中嗰個係反對呢個議案噶，係、啊、反對議案可能就話你搭埋嚿以色列落嚟，我就唔支持，係咪？係啊，呢個係 Sanders 啊嘛。另外仲有兩個民主黨嘅參議員係反對 ，OK？ 咁啊，真係支持嘅民主黨嘅參議員係48个。嗯，咁所以睇到呢個情況下咧，你會睇到喺參議院同埋呢個眾議院都獲得比較大多數，即係 super majority 嘅一種通過啦。你會睇到美國對呢啲地方依然咧係想喺大選前，共和黨嘅話就想呢個 burden 擺喺拜登政府度，所有嘅耗費民脂民膏嘅嘢都係你要孭飛。民主黨即係佢要民主黨孭飛，而共和黨咧等到定最緊要佢要執政。佢最緊要就係親親能夠當選之後咧，乜嘢都可以改變。佢唔急在一時，所以呢個議案之所以能夠通過，係有咁樣嘅背景嘅，係一個咁樣特別嘅時空背景下嘅。咁你話之後啦，下年啦，再搞一次咁嘅嘢，會唔會通過到咧？嚇，我就覺得好難咯。嚇，因為點解咧？眾議院年尾又要改選啦，全部400多席，全部435席啊嘛，全面改選，跟住你嗰、那個啊。侵侵如果成为总统，而 Senate 如果而家睇嘅情况都系共和党控制嘅话咧，分分钟你会制出咧史无前例鹰派嘅政策。但我都话啦，好似杰斯话斋，喂，未选都未为，唔知边个赢嘅噃，嗯，系咪？而且民主党有佢行政资源，操控选举机器，分分钟能够做一啲咧同2020年差唔多类似嘅一啲controversies 出嚟嘅喎。咁呢啲嘢会点样搞解决咧？咁啊，要有待以后去探讨啦。
好啦，嗱，我哋就休息一阵啦。嗱，呢个捆绑方案就仲有一橛嘅 TikTok 咧，就不如就摆喺第二节嘅新双开神州咧，就再同大家去分析下啦。咁我哋先休息一阵，好啊，翻嚟咧就仲第二有次喺即系电视频道嘅第二节，系啊，好第二次频道，系啦，啦，OK，一阵见。好。